後唔後到少少啊，師兄？你埋一埋嗰度先啦，我轉咗落去先啦，我褪唔到啊。你褪後少少先啦，唔該。你褪後少少啊，唔該。係啊，唔該。我唔知啊，我新嚟㗎。啊？我唔知呢度要搬住上㗎，所以我都唔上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勞氣冇用啊！我都唔係呢區住嘅人嚟。唔係，因為咧，通常咧，如果係咁，你匿去嗰邊應該快啲上落嘅。不過你唔匿就算啦。即係你技術唔夠，我都明嘅。